Major Arcana 大阿克羅牌嘅第一張牌就係0號牌，咁就對呼愚者開始嘅。咁我頭先都講過啦，愚者就代表一個人生嘅旅程嘅開始，係塔羅牌 Major Arcana 嘅第一張牌，亦都係生命循環嘅起點嚟㗎。咁數字0嘅話咧，係象徵咗無限嘅潛能，咁同埋咧係仲未定型嘅一切。人生嘅旅途啱啱開始，咁你其實係未知，你走向未知嘅未來嚇。咁呢一張牌，你可以話係鼓勵你放低所有嘅恐懼咧，以一個開放嘅心去踏上你一啲人生嘅旅程同埋未知之路。咁亦都係你睇到愚者嘅話咧，睇落個樣係非常之天真，亦都係帶有一啲純真嘅，咁令到我哋咧係勇於出發，對未知嘅未來咧充滿希望嘅。咁好啦，大致上面嘅話咧，你可以知道了解到呢一張牌俾到一個信息俾你係咁樣樣。咁好啦，但係我哋作為一個占卜嘅用途嘅話咧，我哋開始要留意一啲細節㗎咯喎。咁我哋再留心一下呢張牌，究竟你睇到啲乜嘢嘢？每一個嘅角色啦，每一個事物喺張牌其實都會有一啲意義嘅存在嘅喎。咁首先你會睇到啲乜嘢嘢啊？嗱，咁我哋咧留心去睇下呢一張牌。首先你會睇到個白色嘅太陽，係咪？咁嗱，白色係光明啊嘛，係咪啊？好嘅現象嚟噶咯喎。個白色嘅太陽係代表神聖嘅光啦、覺醒啦，同埋純正嘅潛意識嘅照耀啦，象徵住旅程係由希望同埋係有希望。咁同埋咧係一種啟蒙嘅指引嚟㗎，呢一個白色嘅太陽。咁我哋又睇到佔得最大部分係黃色，係咪啊？黃色代表咩嘢？黃色嘅天空嚟嘅喎，咁係代表咗充滿咗活力啊、創造力啊，咁象徵咗思想嘅光明啊，同埋正面嘅一個能量，亦都預示咗新嘅機會喺度等緊你咯喎嚇。咁呢一個係黃色俾到你一個嘅感覺。好啦，咁你又見到愚者揸住啲乜嘢嘢？佢揸住一朵白色嘅玫瑰。白色代表咩啊？純潔啦，嚇，心靈嘅淨化啦，冇污染啦，真誠啦，嚇。咁佢有一個真誠嘅渴望嚇，對於一個人生嘅旅程嘅話咧，充滿咗希望嚇，同埋咧有一個純潔嘅心去迎接呢一個旅程。咁好啦，我哋又睇到啲咩嘢？我哋會睇到佢睇到佢企喺咩地方啊？佢企喺個懸崖嘅邊緣喎。咁懸崖嘅邊緣危唔危險啊？危險喎，象徵住一啲冒險啦、未知嘅風險啦，亦都係暗示咗佢雖然面對呢啲咁嘅風險，面對呢啲咁樣嘅危險，佢都有一個信念，係一個純真嘅希望，係咪啊？對於一個人生，咁好啦。咁我哋睇到咧塔羅牌好多時咧，好多嘅角色咧，佢都係戴住頂帽嘅。咁其實都有佢嘅意義喺度㗎。咁嗱，帽嘅話咧有高有低，咁嘅話咧，咁嗱，但係佢頂帽咧係戴住一條羽毛，係一個紅色嘅羽毛嚟㗎。紅色係代表熱誠，係咪？咁佢條羽毛插咗喺頂帽上面啊，話象徵着好輕盈啦，有一啲嘅神聖嘅指引啦，類似啲咁樣嘅感覺，係一個羽毛好輕鬆咁樣嗰個嘅感覺，唔會俾你一種好好沉重嘅一個感覺，係俾你一個輕巧嘅一個感覺。咁好啦，除咗愚者之外嘅話咧，你會睇到喺懸崖邊會有一隻白色嘅小狗，係咪啊？白色嘅小狗係代表咩啊？你見到佢好似咧企高，好似想提示一個愚者一啲嘢咁樣樣喎。咁佢係代表咗忠誠啦，代表咗保護啦。佢提醒咗愚者咧，要聽從內在嘅一個指引啊。佢就喺度提醒佢，前邊咧係有一個懸崖喺度㗎，你要小心啊！亦都係守護住呢一個嘅愚者嘅喺人生嘅路途上邊。咁好啦，除此之外嘅話咧，由於呢一個愚者咧係開始一個人生嘅一個旅程喎，所以咧佢會帶住咩嘢？帶住個行李係咪啊？佢個行李係咩嘢？就係一個包袱啊！嚇，你睇到
包袱大定細啊？好細嘅一個包袱啊！佢愚者入邊嘅包袱嚟講，裝住啲咩嘢？就係佢嘅智慧同埋佢嘅潛能啦，亦都係象徵咗旅途上邊佢必須要經歷嘅一啲資源啦。你睇到佢個包袱雖然係比較細，但係嘅話咧，亦都代表佢係好有信心。所以嚟講嘅話咧，佢帶好少嘅行李咧，佢都可以應付佢嚟緊嘅一個旅程，即係佢唔會有好大嘅包袱，唔會有好大嘅一個嘅背負好多嘅嘢咁解。咁好啦，佢嘅衣着係點樣樣啊？黃黃地色係咪？入邊有好多五顏六色喺度啊，代表佢有創造力啦，好有熱誠啦，咁好有自由嘅一種嘅好奔放嘅一種嘅狀態啦，好浪漫好奔放咁樣樣。咁活在當下嚇，佢唔會理人哋係咩目光，唔會理人哋係乜嘢嘢嘅感覺。總之嚟講，我行我素，我覺得咁樣係最好嘅一個嘅表現啦。咁樣佢就佢就去行動啦。咁好啦，你見到佢着住黃色嘅一個嘅鞋係咪啊？咁亦都係代表佢係對於一個嘅旅程嚟講嘅話咧，抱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希望啊！咁同埋咧，你會睇到遠方咧有一啲山脈啊，呢啲唔係水嚟嘅，係山脈嚟嘅嚇。咁啊，代表咗咧，佢對於一個未來係一個旅程嚟講嘅話咧，佢係唔怕呢一個嘅高山啊、阻礙嘅啲咁樣樣。咁佢係希望咧，踏出呢一個旅程，唔畏艱辛，唔畏一個險阻，咁樣嘅話咧，去行佢人生嗰個嘅道路。咁呢一個就係愚者所俾到你嘅一個嘅意義。咁好啦，咁佢有啲咩關鍵字我哋需要去了解咧？有一個全新嘅開始啦。咁可能你攞到呢張牌咧，就代表你係一個嘅人生嘅一個開始，或者全新嘅一個開始啦，係代表好純真啦，抱有信念嘅一個開始啦，又代表一個自由自在啦，有無限嘅可能性嘅一個開始啦。咁天真啦，順其自然啦，有冒險嘅精神啦，好有信念啦，係抱有一個開放嘅態度啦，嚇，亦都有一個內在嘅呼喚啦，咁亦都係靈性旅程嘅一個起點喎，咁亦都係俾你把握住活在當下啦，唔需要畏懼任何嘅一個阻礙啦，去踏出你嘅第一步啦，放開所有過去嘅包袱啦，咁前邊嘅話咧有無限嘅可能係等住你咁解嘅。OK，咁呢一個就係愚者呢張牌俾到你嘅一個啟示啦。咁所以嘅話咧，除咗關鍵字之外嘅話咧，我哋睇到啦，愚者俾到你乜嘢嘢嗰個嘅意思啊？張開翅膀飛翔啊！嚇，概括咗愚者嘅本質，佢嘅本質就係佢哋張開你嘅翅膀去飛翔，作為新嘅開始嘅象徵，實現信仰嘅飛翔。嚇！並且要開放嘅心態同埋思想，開始你嘅冒險。如果咧你係正考慮開始一個新嘅計劃嘅話，又或者係新嘅關係或者新嘅旅程嘅話咧，你抽到愚者呢張牌嘅話咧，係非常之有力嘅、強烈嘅一個嘅信號，話俾你聽，係一個肯定嘅一個信號。咁啊，你要相信直覺啦，接受未知嘅未來啦。嚇，命運將會係以你意想唔到嘅地方去展開咁解啊！